係繼續撳間屋咧，咁就封住頂先簡單，跳唔到上。咁應該我估都可以拍到呢個叫做咩咧？拍到 mini game 嘅 Minecraft 係。起間屋真係樣衰過人。我真係唔明點解會起咁樣衰嘅屋，都唔知捱唔捱得過第1晚啊！牛你都走入嚟我間屋，即係有人認為我間屋好住，好開心啊！我唔會劏咗你啊！我唔會好無品喺你面前度食你啲同伴嘢肉，偷食先。哇！嚇得我咧，呢棵嘢咧咁高添，呢棵樹。其實咧，相思木都 OK 幾靚啊！掘啲返去先。係喎，要整床嘅喎。哇！呢個咁深嘅，搞咩啊？係喎，我要整床喎，殺啲羊。對唔住啊！喂，點解打唔到你嘅？嚇得我，乜斬極都斬唔到。其實 Minecraft 而家變咗有羊肉食，真係好補。對 Steve 嚟講係好補嘅事。而家稍為冇咁叻，我唔知羊肉補幾多格㗎其實。同埋我想揾個礦洞掘下先，到時。我間避難所連門都冇，幾勁。啱啱我話掘相思啊，點解而家返咗嚟嘅？掂。喂，木都唔夠整床喎，而家太好笑啦！這件事情。然後咧，而家無端端又講普通話啦。咩？其實我係咪應該整翻把斧頭先繼續掘木啊？其實我好想揾鐵棍啊！真係唔知點解而家玩翻 Minecraft 就覺得幾好。其實都多得啦，多得饅頭嗰個，其實係饅頭幫我畫個 icon 㗎，嗰個 YouTube 嘅 icon 係，就都多謝佢幫我畫，就係咁。呢個就係致辭，畢業禮致辭。整張床瞓覺，即係太耐冇玩 Minecraft 啦。哎呀，好煩，買多咗嚿木啫。我哋間屋企係逼到咁就見諒啊！整返到門先講。哇！3道門，咁搞笑嘅。咁如果我撳呢？咁我撳呢？咁唔得喎！而家3道門咁搞笑，使唔使3道門？你同我出去先，一陣啊！哇，好型喎，超型喎！你瞓咗覺先講。E 咩啊？叮叮。睇下先，我想整咩？我想整嗰個鋤頭。掉啦啲石頭就。有冇水啊？係咪後面有個池塘仔？得一粒種子添。應該好似冇乜種子嘅而家。唔可以，我唔想食肉喎，淨係。我點解打唔到？咁咧，我而家想搵個礦洞先。
其實1.8佢新增咗啲嘢，我唔係好明。其實咧，我講真嗰句，我試過喺創造嗰度整個一隻兔仔出嚟，然後我拎住個紅蘿蔔對佢撳 shift 咧，佢就會自己行過嚟。佢行過嚟，但係佢又唔會食咁樣。咦，有馬喎，但係冇史萊姆，冇史力姆。有雞嗰度。哇！呢嚿，哇！點算啊？整翻，哇！好恐怖啊！啲空洞車。哇！哇！超驚啊！啱啱跌咗落嚟，好在有水啫。哇！我想第一集就知知。哎呀，算啦，我驚唔夠咩上去添。啲工具升級。Enderman 唔驚，唔使驚，唔使咁。喂，我掘咗好多次啊！嗰個石。有鐵。喂，掘咗啦你個鐵。佢成日回彈咯，唔知點解。Enderman 走咗啦。除非你睇到下面，你企緊嗰格 block 下面唔係熔岩，咁你就可以放心你腳下嗰格。呢度有草，各式各樣嘅草同埋，嚇死我！嗰啲蝙蝠。我今日掘咗幾多鐵？呢度上去，呢度好多鐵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度上。快啲上去先啦！我驚俾人打而家。我唔夠你挑啊 ！Enderman 要輸我。喂，爆啦！等一陣啦。邊度啊蜘蛛？快啲上去啊！好恐怖！嚇鬼死我嗰啲咕咕豬 ！Enderman 同蜘蛛一齊叫。跌咗嚿喺下面都要。喂，骷髏啊！喂！喂，死蜘蛛！唉，好恐怖咯，唔知點解而家。快啲返屋企先，唔好講笑。喂，唔夠石頭啊！而家同我玩。唉，掘啊！喂，食嘢先。咁俾隻蜘蛛掂多一下就死得㗎啦，真係。點解補血補咁快啊？而家因為啲嘢勁得滯係咪？哇！真係嚇鬼死我，驚！哇！第一集死嘅真係。咁我哋今日就返到屋企作一個完結，就係咁。因為第一集通常冇乜東特別。其實如果你中意咧，好驚。其實如果你中意，你就應該返唔切屋企作終結。如果你中意就可以按個 like 同埋按個撳個訂閱啦。點解我按咗訂閱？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就喺屋企再見，拜拜。